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菠蘿包。今日我哋一齊嚟整韭菜煎蝦餅。煎呢個韭菜蝦餅呢，佢個做法同埋要用到嘅材料呢都好簡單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一齊嚟睇下今日要用到嘅材料有急凍蝦仁就500克。呢啲急凍蝦仁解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加入3茶匙嘅生粉，先用生粉嚟揦下佢。通常我哋買到呢啲急凍蝦仁呢，佢表面都有一啲滑潺潺嘅黏液。我哋用生粉揦下佢呢，比較容易清走啲黏液。用生粉揦過之後呢，再用水喉水沖洗翻乾淨。啲蝦仁洗乾淨咗啦，我哋再用廚房紙呢印一印乾啲水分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將啲蝦仁呢拍爛，然後將佢剁成蝦膠。啲蝦膠剁好咗之後呢，跟住裝入玻璃盒，然後呢，再加入調味料，加入1茶匙嘅生粉、1/4茶匙嘅鹽、1茶匙嘅生抽、少許嘅酒、少許嘅胡椒粉，然後將佢撈勻。我哋喺撈勻嗰陣時呢，要沿住一個方向咁將佢撈勻，用呢對筷子呢，將佢攪拌5至10分鐘，將佢攪到起膠備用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準備一細紮嘅韭菜，將佢切碎。啲韭菜切好咗啦，將佢加入到蝦膠入邊，再用筷子將啲韭菜同埋蝦膠撈勻。呢個份量嘅餡料呢，可以煎到4塊蝦餅。今日呢，我就會用呢種現成嘅親管皮呢嚟做韭菜蝦餅嘅皮，咁樣呢，我哋就唔需要嘥時間去整呢塊餅皮啦。我哋需要用到8塊親管皮，啲親管皮解凍咗之後呢，就直接將呢啲親管皮呢鋪喺砧板上邊，跟住就加入準備好嘅餡料。先將呢啲餡料呢分散咁鋪喺親管皮嘅每一個角落。我哋用匙羹呢將餡料鋪平鋪均勻，盡量呢等啲餡料厚度係一致嘅。啲餡料鋪平咗之後呢，再喺佢個面上邊呢蓋翻一張親管皮。其餘嘅餅呢都係咁做，我哋最好係整一塊就煎一塊。如果全部都整好晒再煎嘅話呢，啲皮就會濕晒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熱鑊啦，加入少許嘅油，將啲油呢兜勻，然後呢，就將整好嘅餅呢放入去煎。我哋用中細火嚟煎，將餅嘅每一邊呢都煎佢2分鐘左右。一面煎咗2分鐘啦，再將佢反轉，再煎另外一面，將佢煎到2面都金黃色。啲蝦係好易熟嘅，呢個餅就煎好啦。煎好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攞出來切啦。然後呢，將餅切成自己中意嘅形狀，切落去呢塊餅呢，佢個皮仲係脆嘅。切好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裝碟啦，再配上一啲泰式嘅甜辣醬，呢個韭菜煎蝦餅就煎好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又到咗我開心試食嘅時間啦！啲韭菜蝦餅呢，食落有好濃郁嘅韭菜香味，入邊嗰啲蝦膠呢又好彈牙。如果你中意就試下整啦，請你分享埋俾你朋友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訂閱同埋分享我嘅頻道。打開埋隔籬嘅鐘仔，我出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。多謝晒。